跟住我哋嚟去介紹呢個比較重點嘅 AR 拍照。我哋可以首先啟動呢個 AR，跟住關閉。我應該仲未俾嗰個權限，我依家去設置一下信息。呢度要俾個權限先可以用到嘅，係啦。跟住允許啦，呢個都係啦，允許。好，跳翻嚟呢個界面，啟動。我俾動咗嘅，我哋重新打開隻 app，佢都係會直接入嚟個 account，唔使重新輸入嘅。我哋去翻呢個界面啦，咁就可以睇到個寵物啦，睇到個寵物。咁呢個寵物可以搞其他嘅款式嘅，搞個藍色，即係搞個紅色，好多種顏色俾你撳嘅，係啦。咁你就可以同寵物互動啦，咁你可以好似咁樣做到模擬握住個寵物啦。OK，咁你熄咗佢。當然我哋呢個唔止係 AR 實境啦，我哋可以開埋個相機揀啲圖片，跟住揀呢個圖，可以揀呢個魚食啦。咁你可以睇到佢就落咗嚟啦。咁你可以重新拍啦，可以消除圖片啦，可以再揀其他圖片嘅。我哋呢度係Humi，即係呢個寵物開啟住嘅，你可以齋圖片都 OK，你可以更精確咁去揀你想圖片展示嘅位置啦，或者係你重置 OK 都 OK 嘅。預覽啦，或者係貼紙嘅部分啦，想大想細想居中都 OK，你可以咁樣都 OK 噶。你代替個月亮係咪先？跟住我哋有好多場景啦，花園啦、夕陽啦、澎湃啦、夜景啦等等。我哋揀夜景啦，咁我哋個相框我揀呢度 Pilot 得，或者係金框。我覺得金框好似好啲，咁金框跟住有貼紙啊，有好多款式嘅。我哋揀熱馬克咁揀個星星啦，揀個星星，跟住你可以寫啲嘢嘅，描述呢個今天的星星很大火，感嘆號，係啦。咁你就可以撳呢個發布，就可以發布到我哋等陣講嘅社交界面啦。我哋先撳咁噶啦。
佢哋仲有呢個公開同私密嘅，都可以撳，即係設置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。我哋啱先撳咗兩次，咁我哋發布咗兩張，跟住我哋接住嚟講呢個社交界面。你呢個社交界面啱先發布咗兩個，跟住你下邊你可以睇到其他人嘅發布嘅資料，佢哋嘅社交圈。你首先點讚啦，可以點讚嘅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或者係你可以轉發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係點讚跟住轉發咗嘅，或者係我只係中意呢個，咁你可以自定。咁你隨時一打開社交界面，第一眼就可以睇到你中意嘅呢個 message 啦。同時我哋可以評論，咁我哋評論呢個啦，好看，咁我哋發表，咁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哋已經發表咗出嚟，跟住佢有個寵物嘅自動回覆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好中意呢個用戶發出嘅 message，你想關注佢，咁我哋就可以撳呢個關注按鈕啦。跟住我哋可以撳個用戶嘅名，咁你就可以直接跳轉到佢嘅個人界面。咁你可以睇佢最近發咗咩朋友圈啊，咁你仲有佢啲金幣有幾多啊，佢嗰啲屬性同埋佢嘅其他數據。當然啦，如果你關注一段時間，你覺得咁算啦，我都係唔想關注啦，咁撳呢個取消關注，咁就可以 unfollow 啦。當然嘅，我哋唔止呢個 AR 拍照可以，即係呢個界面，唔止呢個界面可以去生成你嘅個人朋友圈，你可以撳呢個社交上邊呢個加號，呢度係用嚟俾你去即主要嘅界面去設置你個朋友圈嘅。OK，我哋而家講到呢個個人啦，呢個個人界面，我哋有個每日獎勵啦，你可以做完之後直接嚟呢個個人界面領取都 OK。又或者呢度係展示你啲數據，同埋你啱先，因為我啱先 unfollow 咗，咁呢度可以展示你嗰個關係嘅，你 follow 咗幾多個人啊？有幾多人 follow 咗你啊？咁同埋你嗰個金幣嘅流水。當然，我啱先講到你可以公開你個朋友圈啦，你同樣都可以私密嘅，或者係你刪晒佢，刪晒個朋友圈都 OK 嘅。咁你睇呢個社交圈，咁就冇噶啦，咁就刪咗噶啦。咁你依家去翻呢個最下邊，我仲有一個未講，我哋個設置可以教英文啦，個 language，跟住中文啦，繁體中文啦，又或者係日本語啦，都 OK 嘅。你揀翻中文，咁你可以嗰個傾偈嗰個模型，我哋已經係內置咗 Gemini 啊嘛。咁其實你可以用，因為個 Gemini 咧係要網嘅，但係如果你冇網，你點咧？咁你可以 download 我哋下邊呢個簽文嘅模型佢，咁 download 咗之後就可以唔使網都 OK，都可以用。如果呢個模型你都係唔中意，咁我哋有呢個自定義嘅，你可以
輸入相關嘅模型嘅 API 啦，去用嘅。OK，我哋而家講翻嚟呢度。如果你想改密碼，咁我哋試下先。填個新密碼12345啦，跟住你撳呢個修改密碼，咁佢就會修改成功噶啦。呢度顯示，跟住你退出去，你試下。登錄，咁就可以登翻上嚟啦。如果你想重置成個 account 嘅話，咁我哋撳呢個掣，咁唔單止傾偈啦，連啲金幣啦，你個所有數據全部都會重置噶啦。你睇我嗰個皇冠冇咗啦，啲金幣嘅額值全部翻去密認嘅時候，跟住最後啦，最後嘅最後，如果你想刪咗個 account，咁我哋就入翻啱先新改嗰個密碼12345，咁我哋撳呢個刪除帳號，咁我哋撳確定，咁我哋成個 account 就刪除啦，就會註銷咗佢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寵物 app 啦，希望你鍾意啦。